Hello，我係喵喵。點解我會將全套護膚品選用 Valuecell？因為就係專利技術，用咗幾日就會見到明顯嘅效果。點解我會全力發展？因為獲得 CGMP 國際認證。CGMP 係咩嚟？中文譯音現行良好生產規範。Valuecell 2014年已經攞到呢個國際認可嘅認證，每年都會更新審核藥品生產頂級嘅標準。Valuecell 採用藥廠級要求嘅護膚品，就係一個產品安全同質素絕對嘅保障。CGMP 認證包括以下嘅條款：Valuecell 自設廠房，由原料同成品都係自家研發同埋生產，所有都要符合工場嘅潔淨度，避免細菌污染同埋成分變質，品質仲可以全程追蹤到，由原料源頭連入樽嘅流程。成品檢測都要有一個完整嘅記錄，有問題可以即刻查到源頭嘅發生，仲有獲得美國 FDA 嘅認證，歐美香港市場都認可，呢個就係我選 Valuecell 嘅原因啦。實力同信心嘅保證，醫療級嘅護膚品可以幫到任何嘅皮膚去改善同埋容顏改變，平民價錢，良心公司，安全又認可，大家仲考慮？快啲搵我啦，拜拜。